歡迎翻嚟我哋嘅 channel， 我係 Michelle。咁上一集咧就帶大家體驗咗我喺巴厘島嘅 Yoga Retreat。呢一集咧就想邀請大家跟我一齊去 Ubud， 感受一下屬於巴厘島嘅鴨仔團。Actually I mean local tour。Yeah。就食完早餐啦，就準備出發去呢個 Ubud 呢個 city 度啦。本身咧係我自己去嘅，咁但係啱有個團友佢又話想 join 喎，咁就變咗佢同我一齊去啦，都好嘅，咁就可以平啲咯。而家就變咗兩個人係80蚊美金，咁就會 split 一人40蚊咯，幾好㗎。by the way， 呢個係我哋嘅coffee area。都好靚，同埋佢會長期播住一啲好舒服嘅音樂好 chill 啊，好正啊！而家咧就已經出發去呢個一日嘅 tour 啦。咁我哋有我哋嘅 driver Aka， 仲有我哋嘅travel companion Gabriel 係啦。咁我哋咧就一齊而家先去一個叫做 Art Village 嘅地方啦。咁然後就睇下啲手工藝品啦，跟住就再睇下 Aka 會帶我哋去邊啦。下一集。呢度過去 Ubud 咧就大概要個半鐘頭嘅，所以 show 下先啦。咁就嗰度見啦。而家咧就嚟到咗一個叫做Batik 嘅地方啦。咁佢哋咧其實就係一啲手製嘅布啊，喺上面畫畫同埋染色，跟住最尾再用呢個 wax 將啲畫咧或者將啲顏色咧即係鎖住咁樣咯，都幾得意嘅。我哋入去睇下。呢個好靚啊！呢個就係佢所講嘅 Art Village。咁其實有少少似一間鋪頭 ，instead of 一個 village。店內不得拍攝啊！咁入邊咧就有各種各樣嘅手信，價錢就 OK 啦，係一個可以碌卡嘅價錢。就嚟到咗一個叫做 Jewelry Village 嘅地方啦。咁其實我發覺咧，原來大家對 village 嘅認識咧都唔係好一樣嘅。我以為嘅 village 咧就係好即係好多唔同嘅鋪頭咁樣啦。咁但係呢個 village 原來係一間鋪頭，跟住佢啱啱咧就 show 咗俾我哋睇佢點樣整嗰啲銀器啦或者金器啦。咁而家咧就嚟咗呢間佢嘅大 collection 入邊就可以去揀自己中意嘅嘢去買啦。咁如果全部都係手工製嘅話呢，咁的而且確有啲好靚嘅展示品嘅。我自問呢，我自己對呢啲銀器係冇乜抵抗力嘅，所以最好嘅方法係咩呢？唔好睇，唔好睇。但係佢其實佢啲耳環同頸鏈極靚，唔好睇，唔好睇啊 Michelle， 唔好睇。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印尼咖啡，係貓屎咖啡嘅 plantation 啦。突然間落咗好大雨啊，所以都好彩佢哋有遮俾我哋咯。我哋去睇下先。由落車開始咧，就會有一個專門嘅導賞員帶住我哋行。咁呢個叢林入邊咧，就除咗一啲咖啡樹之外，都有種其他調味嘅植物嘅。我以前咧都唔知道，原來咖啡豆係生喺棵樹度噶，而唔係喺田度噶喎。頭先咪勁好天嘅，而家突然間咧落狗屎，跟住落緊狗屎嘅時候嚟呢度試呢個貓屎咖啡，係 wrong timing。貓屎咖啡顧名思義就係貓屙出嚟嘅屎而整成嘅咖啡，但係就唔係普通嘅家貓喎，而係呢種印尼椰子貓。大家聽完係咪有啲擔心呢？咁導賞員就同我哋講，其實椰子貓食咗同屙咗個咖啡豆出嚟之後呢，咖啡豆係有層衣包住嘅，所以並唔會直接接觸到糞便，冇咩衛生問題㗎。揀好嘅咖啡豆就拎去炒，炒到燶之後呢，就可以將佢揼成細粒，細粒之後呢，就再過濾成粉，咁就會變成咗我哋日常飲用嘅咖啡粉㗎喇。有趣啊！佢仲即場俾我哋聞呢個咖啡粉，又真係好香喎。
咗呢個快速嘅咖啡101呢，我哋而家就坐低咗，準備去試咖啡啦，好興奮啊！希望我今晚瞓得着啦，因為而家已經成晏晝點幾啦。佢呢度除咗咖啡之外咧，都出產好幾種唔同嘅茶喎。佢逐隻介紹個名同功效嘅時候咧，真係聽到我頭都大埋啊！就係咁，我哋要試晒呢13種唔同嘅 coffee and tea。頭先我啱第一個飲嘅呢係一個 lemon grass tea， 呢個好飲，因為佢入邊都幾甜，好清啊，同埋有少少呢個都有檸檬味嘅。有一個rice tea， 即係米茶，好好飲喎。係一個好香嘅米味啦，跟住然之後，你睇下先，入邊係咁嘅樣，跟住好清咯，好飲。跟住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 ginger tea， 哇，幾 spicy， 都幾辣嘅 ginger tea。呢個咧係洛神花茶，我覺得有少少酸，都幾酸其實，但係應該幾開胃咯。呢個係藏紅花茶，但係竟然係黃色嘅喎。已經唔知係咩味啦。呢個係佢嘅山竹茶啦，好似呢個蘿蔔實啫喱粉嘅嗰個味道。OK， 咁茶就飲完啦，而家就嚟試下咖啡先，最原始嘅巴黎咖啡。呢個好香。This is very strong。呢個咧就係佢嘅avocado 咖啡，唔知真定假，試下。Nah, I don't like it. No, it's too artificial. 似係椰子咖啡，唔係呢個人參咖啡。I don't like it. 原來人參加咖啡咁難飲，椰子咖啡啦，真係。好甜啊 ！It's very sweet with the coconut flavor。雲呢拿咖啡，咁最尾呢個呢，就係佢嘅朱古力咖啡 mocha。This is not bad. This is the mocha one. Cool. 咁呢個咧就係佢嘅熱朱古力。呢個唔好飲。No， 呢個咁嚟得呢度咧，冇理由淨係試佢俾我哋嘅咖啡，咁梗係要試下呢個咁出名嘅貓屎咖啡。係呢個一杯咁大杯啦，就大概係55,000蚊人民幣，大概咧就係3個幾美金左右啦。Can I try？ 你嘅杯茶，我覺得 OK 嘅，因為佢係淨係齋啡咧，入邊係冇奶冇糖。咁我哋揀咗一個濃啲嘅咖啡啦，我覺得幾香嘅。It's pretty good, right? Yeah。咁其實巴黎咖啡同埋呢個貓屎咖啡究竟有咩分別呢？貓屎咖啡咧就明顯上係比較深色嘅，但好似印尼咖啡更加細膩喎。咁呢個咧就係普通嘅巴黎咖啡啦，我都 OK 好聞嘅，但係頭先飲落就真係麻麻地，唔知點解。咁然之後另外呢個係佢哋嘅 Lucwa 係嘛咖啡，即係佢哋嘅貓屎咖啡啦。好臭，但係頭先飲又唔覺喎，唔知中意食榴蓮嘅朋友會唔會好中意呢個咖啡咧？同一陣味。免費俾你試咗咁多咖啡，咁你梗係要嚟呢度買翻啲嘢啦。
好，買完嘢呢，我荷包受咗傷之後，而家就要嚟醫下個肚啦。我哋就嚟咗一間巴黎嘅餐廳，就係咁樣嘅。好肚餓啊，我都已經係啊，咁我哋就去食嘢咯。呢間傳說中巴黎最好嘅餐廳之二呢，一坐低就上咗一份紫薯同番薯薯片啊，個sauce係令人欲罷不能。我自己呢，就嗌咗巴厘島傳統嘅炸鴨套餐，望落都好 OK 喎。咁我而家就嚟試下佢呢個炸嘅鴨肉，咁其實呢，望落都幾 juicy 喎，睇下先，見到啊，都幾酥喎，比我想象中酥好多啊！咁係有一個靚靚牙菜，應該係咖喱味，哇好酥啊個鴨，呢個唔知咩嚟㗎，即係湯定係係。其實咧，佢呢兜炸蝦嘅拌菜勁吸引我，好似我哋嗰啲蝦乾咁啊！好味好味。咁我就繼續，哇，好辣啊！好嘅，好辣，叫我努力食嘢，拜拜。而家司機哥哥咧就將我哋擺低咗喺呢個Ubud 呢個地方嘅center 啦，咁我就其實好想去嗰個 market 嘅，咁準備就去嗰個 market 先啦，跟住然之後附近聽講咧就有個 palace， 咁可能都可以去嗰個 palace 睇下，跟住最尾咧就會 end 喺一個 Museum Blanco 呢個地方，因為大家聽到我講嘢啦，都幾多電單車。咁其實嚟咗呢一段之後咧，你就會發現同頭先認識嘅巴黎係好唔同咯。呢度好多細細嘅鋪頭仔啊，就真係好有遊客區，同埋會覺得方便好多。但係都有少少多人嘅，所以我都幾中意我 retreat 嗰個 area， 嚟呢度行下，跟住翻去嗰邊住係開心啲嘅。呢個 market 咧就的而且確係都頗遊客，但係佢好多嘢賣，同埋啲嘢都幾靚㗎喎。要注意翻呢，就係佢唔多收信用卡，所以要準備啲 cash 過嚟啦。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喺呢個 market 入邊啦，咁呢個就係 indoor 嘅。頭先咧就行咗嗰個有帳篷嘅地方，呢度咧就真係一個 building 嚟嘅。有一個小 tips 咧，就係如果大家有中意嘅嘢想買嘅話咧，千祈要記得講價，因為啱我都見到咧，其他人即係問佢啊，你想幾多錢啊？你想點啊點啊咁樣，即係都唔好俾人呃啊嘛，係咪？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講價呢個 system 嘅，咁所以好處就係我一樣嘢都冇買到，慳翻啲錢啊！就喺個 market 度行出嚟，右手邊咧就已經係一個 palace 啦。咧就嚟到佢隔離一個皇宮啦，咁都幾靚嘅。令我諗起咗柬埔寨啊，其實即係吳哥窟啲 friend。係，咁我等陣間就入去睇下靚先，係唔使錢入嚟噶，所以都行過路過唔好錯過。哇！咁快咧就已經嚟到呢個終點啦，我以為仲有好多嘢行，點知其實已經到咗盡處啦，都幾靚嘅。但係咧，而家真係好熱啊，同埋好 humid 啊。
我就嚟唔得啦。今日最後一站就係 Museum Blanco， 喺 Palace 嗰度行過去呢，大概係10零分鐘啦，但係沿路行人路極窄啊！幾經辛苦咧，我哋就終於嚟到呢個Museum Blanco，Antonio de Blanco 嘅 Museum 啦。但其實好靚嘅，睇下呢度後邊啲樹咧係有咁樣稱晒落嚟噶，係影咗張相，但係好熱啊，我就嚟唔得啦，真係太熱啦。希望入邊係一個有冷氣嘅 Museum。好可惜啊！而家係咧晏晝5:05啊，咁然之後個 museum 咧原來係5點鐘就閂門啦。Oh well，咁我哋今日呢個少少嘅 Uber 或者係 Uber 嘅 trip 咧就嚟到尾聲啦。咁而家就準備搭餐車翻去 retreat 嗰度，但係都要個幾鐘頭，好熱啊！所以我都好想翻屋企啦，已經。又係我啊！你睇下隔離一個幾靚嘅 mailbox， 好靚啊！頭先我靚到咧，我要去問翻話呢個係咪真係 mailbox？ 咁今次同瑞士一樣啦，我就準備咗幾張 postcard 寄俾我哋喺美國同埋香港嘅朋友仔，咁希望你哋好快都會收到。巴厘島洗滌身心靈嘅之旅咧就嚟到尾聲啦！我都好中意巴厘島，即係希望可以好快再翻嚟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幫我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CLSS。咁我哋就下個旅程再見啦，拜拜，Namaste。